愛上你，總會流言蜚蜚，聽說你對待情像馬戲，開心過便失憶，欣賞過便唾棄，愛你同時亦要憎自己。係 Gigi 最理想、最好發力、最好做層次嘅一個音域嚟嘅。譬如佢 A 段 ，Gigi 係用咗好重嘅氣聲嚟到唱。如果用咁重嘅氣聲唱嘅話，你嘅氣量就會消耗得好快，繼而引申出唱歌嘅音量偏細嘅問題。咁但係 Gigi 呢度呢，佢處理得好好。就算呢度嘅旋律比較低音，佢都可以喺重氣聲嘅狀態之下，令到每一個歌詞都唱得好清楚。聽說你對待情像馬戲。另外 A 段最後呢一句，佢唱到憎自己嗰陣時，係刻意將呢兩個音唱到好短㗎。同時亦要憎自己。咁短嘅兩個音，再加埋呢個重氣聲，成個畫面就好似見到一個女仔好委屈、好自卑咁樣縮埋喺一邊。我認為 Gigi 呢一句嘅演繹手法可以作為一個教材，點樣用一個 less is more 嘅方法嚟到唱出悲哀嘅感覺。講開可以做教材， Gigi 佢又點會得咁少啊？跟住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佢咬字有幾叻。雖然今集佢條片呢喺鏡頭入面成日俾支咪遮住佢個嘴，但係都有部分時間呢係可以俾我哋見得到嘅。譬如呢一句啦，佢唱自欺嘅欺字同埋贏得嘅得字，佢都係慢慢咁打開，然後再慢慢咁包翻埋。全憑自欺